今日同大家分享海麗邨新十字型公屋3到4人單位裝修設計。咁呢度係海麗邨啦，咁佢呢度客廳位置，咁大門呢度咧就唔會有客噶啦，咁就呢度話做翻一個嘅獅子位 L 型啦，獅子櫃 L 型嘅，跟住就唔準飯台啦，互動飯台嚟嘅，跟住咧就呢個門咧主人房佢會拆咗佢，變咗做一個靈堂門嘅，咁就多靈堂門啦可能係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擺 sofa， 呢個電話都唔要嘅，跟住就會想整個簾咧，到時可以拉翻，即係變咗間房咁樣，因為呢度到時可能個客人個貓會想瞓喺呢個位置，就咗個 sofa 床咁樣嘅。跟住就呢個電視櫃啦，到頂電視櫃嚟嘅，因為上面係玻璃啦，下面就電視咁樣啦。跟住咧就窗唔使換，都係做窗簾嘅呢度，同埋亦就冷氣機、窗口機啦。跟住之後就成個廳都係會做個地磚啦，同埋油漆反底會又有嘅。咁就呢個客廳位置啦，呢個咧就另一間房，咁就都係個門會拆咗去做平湯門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客廳位置。咁呢邊都唔知做啲咩嘅，都係廚廁位置嚟嘅。咁其實呢間都係咁樣，整翻檔我會設咗一個門做平湯門啦。咁裏面係全地盤嚟嘅，啲全地盤。跟住就做咗5字牆啦，呢度近窗5字牆，跟住就長啲，坐喺度行都幾高嘅。咁啲級別可能係睇咁樣上去啦。跟住就瞓喺下面嘅，瞓喺下面。咁係主人房啦呢度。呢個門會拆咗佢，咁都係做地磚啦。即係都係窗口機啦，同做窗簾嘅呢度。跟住另外呢一間房咧，就係做類似醫務間咁樣嘅。啱啱所講話個門會出咗佢變面湯喎。咁就裏面咧，呢個位置咧就可能放個櫃咧擺書啊，跟住拜神嘅位置嚟嘅。咁就客人講話佢嗰個磚就背西面方向都擺呢個位置噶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做個 L 型嘅一個衣櫃啦 ，L 型嘅衣櫃避開呢個門嘅位置，跟住之後呢邊咧就做緊書台啦。